佢好快噶。如果一個小姐姐咁樣形容你咧，咁諗你咧應該成晚都冇胃口噶。蘇炳添咧都唔想有人咁樣讚佢嘅。但有條友咧，又將個快字咧演繹得淋漓盡致嘅。佢曾經做過3日嘅世界首富啊，然之後第4日咧一鋪冇咗700亿美金啊。佢曾經試過咧45分鐘啊，攞咗阿拉伯佬咧450亿美金，每分鐘10亿啊，亦都可以話係佢咧改變咗中國，甚至係整個世界嘅互聯網玩法啊。我哋今日嚟講下孫正義。嗱 ，N 年前啊，孫義嘅阿爺阿嫲咧喺呢度漁船度啊，從呢個朝鮮半島咧屈蛇去咗日本嘅。去到之後咧，冇嘢食，又冇地方住啊，連有咩爹咧都唔識講嘅，完全咧就係一個非法移民家庭嚟嘅。咁佢細個嗰陣咧，俾其他細路咧攞石仔掟佢啊，老豆咧靠打臨工咧嚟賺錢養屋企嘅，啊養豬啊、賣土炮啊、乜柒都做過噶啦。所以咧，佢細個咧話俾自己知啊，我以後一定要做人上人咁。嗱，中學嗰陣咧，佢偶像係藤田田啊，你可能唔知係邊殺過嚟啊。日本嘅麥當勞咧就係佢引進嘅。有次咧，佢見到個偶像啊，開心到爆炸。不過咧，佢冇攬住嚟影相啊、攞簽名啊咁樣嘅，而係問下偶像：你覺得我咧應該做啲咩生意好咧？咁啊，偶像咧有冇直接答佢啊？不如你去搞 AV 啊呢啲咁嘅嘢嘅，而係同佢講啊，你應該去美國啊，就係咁啊。佢掠咗屋企好耐啊，老豆話好啦嚇，我打多3份工嚟供你美國讀書啦嚇。阿媽就話咧，但係畢業咧要翻翻嚟日本嘅喎咁樣。於是咧16歲咧去咗美國。嗱，讀書嗰啲冇乜好講嘅，喺正常嘅社會啊，揾到錢嘅叻嘅人咧，未見過讀書差嘅。佢喺大學嗰陣咧，就問啲同學有咩工咧可以月入10000啊，但每日咧淨係做5分鐘嘢咁樣。佢同學心諗，冇人每日5分鐘啦，每次5分鐘嘅，富婆再養你都唔得啦嚇。呢日本仔傻撚咗嘅。但係有同學同佢講啊，你發明樣嘢出嚟啦，全世界都用嘅話咧，咁你可以達成呢個願望啦。於是咧，佢真係每日咧抽5分鐘時間出嚟咧，就搞發明啊。Invention come 有次咧，佢有个想法嘅，在一部细细地嘅机仔里边咧，又摆部翻译机入去啊，咁方便啲人咧随时可以攞嚟翻译啲文本咁样嘅。但佢咧同绝大多数人一样啊，当时咧都系斋谂嘅，毫无动手能力嘅。但咧佢又比绝大多数人醒目啊，自己搞唔掂，咪水人嚟搞咯。于是就水咗大学里边咧一个物理学嘅教授啊，呢个教授咧帮佢搞咗部原型机出嚟。佢自己咧又周圍去 sell 呢只咁嘅設備啊，貨都唔上啊，但佢咧又驚畢唔到業啊，擴貨太多啦，於是咧又俾錢啊，揾咗個人咧幫佢頂考勤啊。咁後屘呢只微型翻譯機咧又俾夏普睇中咗啊，170万美金買咗佢嘅專利啊。嗰陣咧佢19歲，成為咗100万富翁啊。咁我哋19歲做緊乜咧？啊，當時街機咧日本係好紅嘅，但美國嘅市場咧就比較空白嘅。有咗呢筆錢之後咧，佢喺日本咧入咗批街機啊，同一個射擊遊戲入去美國啊，擺啲酒吧啊、餐廳度啊俾人玩咁樣嘅。點知美國佬咧勁中意啊，短短幾個月啦，佢仲有咗几百部呢啲咁嘅遊戲機咧去美國。嗱，佢係用飛機運過去嘅，雖然咧用船咧會平好多嘅，但係覺得咧想佔領市場咧一定要快啊，用船嚟運咧運到去都唔輕啦嚇，就係咁啊。幾個月咧賺咗过100万美金嘅，啊呢個咧只不過係商業嘅嗅覺嚟啫。但19歲嘅孫正義咧已經掌握咗好多我哋30-40歲嘅人咧都未掌握到嘅商業技能啦。就係數期啊，先收啲客嘅錢啊，再拖供應商條數，攞住呢筆錢咧，中間嗰個時間差咧已經可以做到好多嘢噶啦。嗱，佢唔休息噶，而家瞓996嗰班咪有咧喺佢面前咧就係懶惰嘅代名詞嚟嘅。佢一個禮拜咧踩足7日啊，每日咧齋瞓5-6个鐘嘅啫嚇。你話錢係點嚟噶？除咗能力。就係勤力，而因為佢咧應承咗阿媽啊，畢業咧要翻日本，所以佢係逼自己畢業之前咧揾夠錢啊，可以翻日本咧做啲大生意嘅，搏到盡啊！咁翻到日本之後啊，佢喺張紙度咧列咗几十个行業出嚟，我應該 all in 邊樣咧咁樣？嗱，佢好理智噶，唔係我覺得呢樣店咧就去馬嘅，佢係用加權係數咧嚟對呢幾廿個行業咧嚟打分嘅。嗱，我哋以前搞開發啊，做定價嗰陣咧都用呢個方式噶。最尾個分數出咗嚟啊，搞計算機軟件咧。是分數最高的，但佢識條鐵呢個計算機軟件開發咩啊？但你唔識搞開發咧，咁不如搞分發啦嚇。嗱就係咁啊，軟銀咧出咗嚟嘅。一開始咧佢請咗2条友啊，但翻工第一日咧就幫人畫餅啊，幫人洗腦咁樣啊。我哋軟銀咧租成係價值10亿美金嘅大公司咁樣，嚇到2个员工咧即刻辭職啊，走遲啲都驚老細攬住2个自焚嘅。又去到90年代咧，個人計算機市場咧開始爆發啦，佢心諗呢鋪有運行啦。點知咧，醫生就同佢講：喂，兄弟，你有慢性肝炎喎，有冇得醫咧？咁樣問啲咯嚇，可能會彎㗎，留院觀察下先啦咁。但係佢咧啱上咗銀行一筆貸款嘅，如果銀行知道佢病咗咧，而且可能醫唔翻嘅話咧，
肯定會 cancel 呢筆咁嘅貸款嘅，所以佢咧就唯有經常偷偷地咁溜出去醫院咧，翻公司開會啊、蒲頭啊咁樣嘅。但好在啊，過咗一排咧就康復咗嘅。但入院呢一鋪咧，令到佢覺得咧時間實在太寶貴啦。嗱，佢同啲普通人唔同啦，普通人攋完嘢咧會覺得啊健康最寶貴嘅，我要減少工作時間咁。但佢話我唔知道自己幾時會死，所以趁後生嗰陣咧就要努力啲，要搏命啲，再癲啲。以前的投資風格咧都仲係踏實嘅，但從嗰一刻開始咧就開始奔放啦，開始投資啲互聯網科技公司啊，例如啊幾百萬投資誒當時唔多出名嘅雅虎啊，雅虎當時嘅估值係$40,000，但佢死好命啊，唔使幾個月咧雅虎就上市，市值$80亿啊，幾個月咧收咗一大筆，第一槍爽咗之後咧，跟住收唔翻啊，咁啊1998年咁通咗個電話咧，就投咗$40亿咧俾呢個 E-Trade 嘅，咁2000年呢一鑊咧係成名作嚟噶。$20,000咧投資阿里，阿馬雲話：喂，我哋唔等錢使喎。佢話邊有人唔等錢使㗎？標機等錢使啦，要啦，攞咗呢筆錢咧，阿里會發展得更加快嘅，可以貼錢搶市場啊！咁咧就冇其他人咩事㗎啦咁。嗱，呢$20,000嘅投資咧，後屘變咗$700亿啊！佢話當時阿里咧乜實都冇㗎，商業計劃又冇，收入又冇啊！但係咧，我見到馬雲對眼咧有光啊！佢係一個做大事嘅人。但後屘佢自己話：我當美國咧係呢個世界嘅未來嚟嘅，所有國家咧都會行美國行過嘅嗰條路嘅。只要喺美國成功過嘅企業咧，都會喺每一個國家咧重複咁出現一次嘅。亞馬遜、eBay 喺美國成功咗，咁阿里一定會成功嘅。佢話：點解我要搶住投資馬雲呢？第一啊，當時即係得馬雲咧搞得叫做好少少嘅啫。第二咧，佢當年咧想投資亞馬遜嘅，但慢咗啊，光頭佬啊唔受佢玩嘅。咁而家有機會咧。賭徒心態就一定會上噶啦，幾千萬博幾億咧，條數點計點化算嘅。但連佢自己冇諗到咧，變咗$几百亿。嗱就喺呢一年啦，佢成立咗願景基金啊，日本最大嘅投資基金啊，開始 all in 呢個互聯網啦。而就喺呢一年啦，互聯網公司股票咧就好似癲撚咗咁樣噶。曾經有三日咧，佢超過咗標記，成為咗呢個世界首富嘅。但第四日咧，互聯網泡沫咧就爆啊，一槍就冇咗$700亿，又成為咗第一啊！歷史上損失叫做最多嘅單一投資者，但係以為佢賴過嘢咧就會收手㗎啦，唔係啊，佢仲癲多兩成啊！覺得咧喺日本搞寬帶咧呢啲咁嘅業務咧有運行嘅，咁啊直接衝去日本政府嗰個電信辦公室啊！你哋快啲開放呢方面嘅業務啊，咪先攞啲汽油咧淋落自己嘅身上邊啊，喺呢個辦公室度自焚咁啊！唔使幾耐啊，佢喺日本咧推咗呢個寬帶業務嘅，價格係其他人嘅一半啊，而且又揾啲著曬短裙嘅小姐姐咧，周街免費派 modem 嘅，即係嗰啲類似 ADSL 撥號嗰啲咁嘅嘢啦。啊，損失咗$几亿嘅。嗱，你唔好以為佢傻啊，就係呢招咧迅速佔領咗市場，後邊啲附加業務咧賺到笑。去到2007年啊，佢覺得咧傳統嘅互聯網咧應該差唔多噶啦，未來應該係咧移動互聯網嘅世界啊，啲人咧應該係用手機嚟上網嘅。於是咧佢就打咗電話俾阿喬布斯啊，喂兄弟，我覺得將電腦啲咁嘅功能咧嚇擺落部手機度咧，應該有運行喎咁。阿喬布斯話：呢條粉掌係咪有商業間諜喺我間公司度噶？點解知道我哋搞緊咩噶？我哋而家就搞緊你口中講嗰樣嘢啦，叫 iPhone 咁。阿舒祖義聽到之後咧，即係好似嗨咗嘢咁樣啊，開心到爆啊！喂，不如日本市場嘅銷售啊、代理啊，俾我嚟搞啦咁樣。阿喬布斯話：你係咪傻撚咗啊？我都未發布啊，實掂噶啦！而且你又唔係日本嘅移動電話運營商，你賣條鐵咩？舒祖義話：放心啊，過幾日咧我買間就係噶啦嚇，真係咧唔使幾耐咧，佢用$200亿咧收購咗日本嘅旭達豐啊。而喬布斯咧亦都話咧，因為孫正義咧係第一個同佢傾呢樣嘢嘅人啊，所以 iPhone 日本代理權咧就交俾佢。嗱，佢喺日本點玩嘅啦？低價賣 iPhone 啊，自己補貼啊，然之後綁一堆啲合同上去。嗱，你咪話 iPhone 呢啲智能手機咧喺日本有運行咧，佢有好大功勞嘅。日本真係好撚頑固啊，死都用翻自己以前嗰啲咧引以為榮嗰啲咁嘅舊手機啊，咩 Panasonic 啊之類嗰啲啦。嗱喺嗰陣啦，佢已經投資咗幾百間公司㗎啦，咁又以為咧佢應該要收手㗎啦，點知咧佢覺得咧仲未夠啊！佢話以前想投資亞馬遜嗰陣咧，因為錢唔夠多啊，抽資金出嚟嗰陣咧就慢咗，所以錯過咗亞馬遜嘅。但以後咧，我唔會俾自己咧再出現啲咁低級別嘅錯誤。我決定募集$1,000亿擺落個願景基金度啊，以後想玩乜咧就玩乜啊！嗱，$1,000亿呢個數字咧，對於國家主權基金嚟講咧，唔算多嘅。但對於呢種類型嘅基金嚟講咧，簡直就係天文數字嚟㗎！好多人都覺得佢係傻㗎，邊肯俾錢你玩啊？
但好多人都忽略咗咧，有人傻過佢嘅，或者講啊，有錢到唔知點使嘅。呢班咪有咧，就係、是、阿拉伯佬啦嚇。嗱，而家嘅沙特國王啊，當時仲係沙特王子嘅土豪啊，450亿美金咧，攞去使啦，點使唔使通知我嘅啊？我啲錢咧使唔曬嘅。嗱，呢單交易咧就傾咗45分鐘，每分鐘咧就10亿。後屘阿布扎比嗰班有錢佬啊、蘋果啊、富士康啊一堆友咧，幫佢湊足咗呢個1000亿啊。嗱，呢1000亿咧，佢用嚟玩咩啦 ？All in 呢個 AI 啊，人工智能啊，佢認為人工智能咧就係未來啊。至於係唔係咧，我唔清楚啦。反而而家咧，好似已經蝕咗400几亿噶啦。嗱，早期嘅投資咧，佢仲會基於數據嘅，但後屘好似變咗個賭徒咁樣啊。例如啊，開咗唔夠半個鐘頭會咧，就41亿美金咧飛落呢個 WeWork 度嘅，即係嗰個共享辦公場地嗰間公司啊。而家死都唔死嘅，咁啊幾億嘅撇落去一個撩狗嘅 app 度嘅，投資滴滴啊、Uber 啊、Grab 啊，真係燒錢咁燒噶。好多互聯網公司咧，嗰啲咩價值觀咧，都係俾佢扭曲曬啊！尤其係國內啊，唔燒錢咧都唔好意思話自己揀互聯網嘅。啊，而家仲準備搞願景基金第三期啊，第一期係1000亿，第二期係400亿，咁前兩期咧都蝕到撲街啊！咁啊睇下第三期咧點樣啦。不過咧，如果俾佢搏中咗啊 ，AI 咧真係未來嘅叫做大變革嘅話咧，咁無論投資幾多100间公司啊，全部都蝕曬啊！但只要1间得咧，就可以10倍、8倍咁賺翻嚟噶。到時嘅世界首富咧，可能又變翻係佢嘅。啊，風險投資咧，就俾佢換咗一種新玩法啦，一定要快啊！嗱，至於 AI 點玩法咧，大家拭目以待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